睇姐今日咁早起身整好餸嘅。係啊，今日阿婆過咗嚟，想食輝水粽啊，我浸咗啲糯米啊，自餐飯食就可以包啦。哇，又有佢中意食嘅紫蘇蒸佢喎。仲有一個蒸魚頭，都係佢中意食嘅。而家天氣熱咧，最想用有啖湯飲下。今日就煲咗一個魚翅沙蟲煲雞，飲咗之後咧，要你都唔使起身屙。有嗱，白水粽先唔同嘅，隔五條追屈有啲多。啊，食飽飯開始做粽子啦吓。好。嗱，依家食飽飯啦，就開始動手啦。首先咧，先烚咗啲粽葉先，乾淨得嚟咧，又好軟熟嘅，好包啲嘅。啊，得咗之後咧，依家一塊一塊咁洗乾淨嘅就可以包啦吓。呢啲米咧，浸佢2-3個鐘咧，就去撈膠佢啦。嗱，依家洗乾淨咧，俾佢擎乾落水先嚟撈吓。嗱，今日咧我用自己揀水嚟整嘅，就按照自己嘅濃度就加就得啦。如果出邊買翻嚟嘅咧，就1斤米加2匙羹就得啦。我呢度3斤米，數150克左右咁啊。你睇加到鹼水之後咧，你啲米已經變黃啦，要加啲油落嚟啊，有油先滑嘅，係咁撈勻佢就得啦，就可以包噶啦。阿婆同阿婆寶刀未老啊，已經開始包緊啦。包開粽咧就最簡單噶，1匙羹米放嚟，好平嘅。呢度一接佢，呢度一接翻嚟，你都識嘅。有手就可以。2條接翻嚟。就是那麼簡單咯。嗱，我哋咧呢最傳統嘅赤炒嚟幫嘅，呢啲長係嚟識得啊，長最傳統嘅超簡單啊，係咁紮緊佢就得啦，搞掂一條啦。然後呢2塊嘢黑仔啲包圍淡緊啲啊。嗱，3斤米就包咁多啦，滾咗水之後咧就放嚟紮起啦。依家冚住蓋佢，紮佢2個零鐘就得噶啦。夠鐘啦。哇！包有油出啊！你睇啱先放落去嗰時咪好似睇到啲葉係咁嘅，依家就爆中卜卜到喎，你嚟啊！嗱，呢種咧就唔實質咁緊嘅，就係緊個頭咧就會走出嚟噶啦。依家咧全部放出嚟攤凍啊先嚟食，凍食個好嘅呢啲粽啊，冇人教話嘅。哇！依家聽凍咧就可以食啦，你睇 Q 彈彈軟軟糯糯，好好食噶。開咗之後咧就係咁用嘅咧就合格啦。嗱，中包後喎，嘅拍糖乾邊糖啊？當然啦。嗱，你而家先拍糖嘅，你係先放一拍糖去等嘢吓。是啊，後叫埋識嗰個藝術個租，可以食中有營養嘅腸啊。我最中意食，先拍糖要上噶，好笑。合唔合格？合格。嗱，阿老人家咧想出賣咧，之前呢邊件事啊，嗱，我哋3件片咧，只做50幾條啦，其實要排泄啦吓。嗱，大家簡單支持啊。好，就買雪糕。